喺呢一集咧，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喺子平八字裏邊點樣去分析感情。嗱，分析感情咧就同分析財同埋債咧係複雜到好多倍嘅，大家要慢慢聽啦嚇。首先就要分男命同埋女命有唔同嘅睇法嘅喎。咁男命咧又再要分咧，睇下佢個日主係陽性日主，抑或係陰性日主。如果佢係陽性日主嘅，咁佢咧就係感情咧就係即係投入個感情咧就會多過陰日主嘅。咁如果女命就唔同啦，女命嘅日主係陰性嘅話咧，咁佢投入個感情咧又會多過係陽日主嘅。嗱，咁第二咯，嗱，慢慢聽下。如果你係男命嘅話，咁仲有好多範疇要睇嘅。首先要睇你個八字裏邊嘅日主嘅五合啦，日支嘅六合嘅情況啦。跟住如果星宿嗰邊咧，就要睇財帛星啦、食傷星啦、桃花星。咁女命要睇嘅範疇要包括咩咧？亦都係日主嘅五合啦、日支嘅六合啦。咁星宿嗰方面咧就同男命有少少唔同嘅，男命就要睇財帛星，女命咧就要睇官殺星，跟住其餘嘅食傷星啊、桃花星啊都係一齊都要睇噶啦。我又做一個少少嘅即係分類啦，係嘛？第一類，如果你個八字成個八字嚟睇下，火性係重嘅話咧，咁啊點咧？即係話你係屬於一個情重於欲嘅人。如果八字個成分裏邊嗰個水性嘅成分係較為重嘅話咧，即係話你欲重於情啦。如果水火嘅成分係差唔多相若嘅話咧，咁即係話咧你係一個情與欲都幾均勻嘅人。第二類又點睇咧？就係睇你八字裏邊個五合同埋六合多與少啦。多即係代表你同異性嘅結合嗰個機會次數就多啦。少咧，即係話你同異性嘅結合個機會咧就係少啦。咁點解咧？因為咧喺八字裏邊合嘅意思咧就係有親密結合嘅意思嘅。因為咧男命以財帛星為妻為女朋友，女命咧就係以官殺星為夫或者係男朋友。咁好啦，跟住咧就係不論男女都係以食傷星為感情星，不論男女都係以桃花星為異性緣。不過我覺得咧而家現代人咧反而係唔係咁計較你之前有幾多個男朋友啊，或者有幾多個老公啊，又或者咧你之前有幾多個老婆啊，有幾多個女朋友。反而咧我就覺得咧而家啲人咧就係最介意係咩咧？就係話咧你千祈唔好同一時間有咗老婆又有親密嘅女朋友，又或者咧就你已經有咗老公又有親密嘅男朋友。